蜀天涮，来自于中国四川的正宗火锅。我们不仅有新鲜的肉类和蔬菜，更有令人垂涎的高档海鲜，价格优惠，十分美味。地址就在3250 Midland Avenue 金钟城内，电话416-609-8886。近日，万景市渔人村选区自由党省议员候选人陈国志在其竞选办公室召开了媒体见面会，为即将在10月6日举行的省选做了一个小结，并表示所有的助选以及宣传都已经告一段落，接下来就是迎接省选结果的时候了。作为本次省选唯一争取连任的华裔省议员候选人，陈国志对自己的获胜怀有信心。自2007年2月，陈国志在万景市渔人村选区的省议员补选中轻松获胜，后在当年的10月的省选中获得连任。在担任省议员的4年中，他一再地得到省长麦坚迪的重用，历任税务厅长、公民暨移民厅长、旅游暨文化厅长等职。在这个选区，陈国志所有的对手都属于首次参选的政治新丁，外界普遍认为陈国志这次的省选胜券在握。陈国志在会上总结了一下在任期间选区的情况和选民的需求。这4年来，陈国志作为厅长走过省内的许多地方，影响力也是普通人不可比拟的。更重要的是，万景市渔人村是一个华人高度集中的地区，根据2006年的人口普查，华人的比率高达近40%。他作为一位华人的省府代表，在华人选民眼里又多了几分亲切感，这也会为他的竞选加分。下面我们就来听一听万景渔人村选区自由党省议员候选人陈国志的发言。整个选情呢，都其实都好紧张噶。我发觉就无论系安省啊，或者联邦啊，或者其他嘅选情呢，不嬲都好紧张嘅。咁啊，我先讲下我自己呢一区呢度啦，咁样吓。我发觉呢一区呢就係，如果幫比較其他啲區咧，我啲區就比較係幾平靜啊。點解咧？就真係冇話特別係呢個咁多個黨派咧，冇乜特別啊，比較爭議出錯嘅地方。咁啊，如果係要講一講一句咧，就係我覺得係呢一次喺呢一區啊，萬錦市於仁村嘅選舉咧，我發覺就每一個黨嘅候選人咧，對於選舉方面咧，都好上軌道。咩意思上軌道咧？就係、是、即大家都好依著呢個選舉嘅規矩去做咁樣。咁除咗係有啲lon side 啦，啲牌咧，競選牌啊，或者壞咗啊，或者係跌咗落嚟啊，有啲係唔見咗之外咧，咁就其他都冇乜特別話認真係啊，或者唔愉快嘅地方嘅。咁啊，喺呢度咧亦多謝咧，就係每一個於仁村萬錦市於仁村嘅候選人咧，即係我哋係以一個可以講話君子嘅風度啦去呢個迎接呢個省嘅競選啊咁樣。咁啊，講起係呢個我哋本區啦嘅議題啦，咁同埋呢個大路咧，即係安省嘅大路都差唔多噶啦，都係以呢個經濟啊、醫療啊、教育啊，同埋呢個電力方面咧，就係、是、環繞住呢4個議題咧，就係、是、大家去討論啊，同埋辯論。咁啊，再加多一樣咧，就係、是、本身區內咧係都加上交通啦，係嘛？就係、是、交通好多時咧，就幫呢個市政府咧就相關嘅。咁所以咧就係、是、可以講係五大個議題咧，大家去討論嘅。咁啊，另外咧就我個發覺就呢個選舉咧，就係、是、有一個所謂誠信或者俾資料實或者係唔實出現嘅。我發覺就係、是、開頭嗰陣時咧，呢個保守黨啦，當然都係把呢個新嘅加拿大公民啊，我哋政府希望能夠用呢、這個工作經驗方面咧，令到佢能夠揾到加拿大嘅工作經驗咧，而保守黨嘅直情咧係可以講個歪曲啊，歪曲事實咧，叫咗呢一批人咧叫做外勞咧，咁呢個係完全係唔正確嘅，直情係可以講係歪曲咗事實嘅。咁啊，誠信方面咧佢有問題。咁另外咧就係而家尾聲啦，咁我發覺保守黨咧
亦係重施故技，再一次咧係歪曲事實嘅。我點講咧？就係所謂呢個性教育方面啦。咁啊，你如果係睇下今日全部所有嘅主流嘅傳媒咧，都係咧就係去差唔多係譴責或者質疑咧呢個保守黨點解你能夠咁樣啊咁離譜咧，係去歪曲事實嘅。咁啊，爭議喺邊度咧？就係其實呢個性教育咧，就係啱啱講咧，就係1998年咧。由呢個夏里斯時代係引進啊，呢個係安省啊，呢個中或者小學或者中學嘅呢個教材嘅，咁係冇變到嘅。咁就喺呢個，我覺得咧就係去到尾聲啦。咁係呢個省民咧，佢哋要選擇咧，我話希望省民咧就注意邊一方面咧，就係而家呢個世界呢個經濟好動盪啊，因為每日都聽到啲股票啊上上落落啊，同埋大幅上落咁樣嚇。咁歐洲傳嚟嘅新聞咧，差唔多每日都係比較壞嘅新聞嘅。咁所以咧，經濟方面咧係好動盪嘅。咁啊，我發覺咧就係自由黨方面就係過去幾年咧，經濟咧係安省經濟咧係企得穩嘅，咁亦係繼續搞得好。咁咧就係應該咧嚇，即係未來嘅政府咧，應該係一個有經驗、有政績可尋的政府，才至可以咧承擔呢個大任咧，先至可以同呢個安省嘅省民咧一齊咧係穩步向前噶。咁啊，我都講過啦嚇，你如果係大風大浪啊，真係打風嘅時候咧，如果你隻船啊喺個海中心咧，你需要一個咧係好有經驗嘅 captain 啊，呢個船長啊去把持呢只船噶。咁啊，等於呢個中國有句説話啦嚇，大海航行咧要靠舵手啊，咁呢個係真事嚟嘅。咁希望咧就係啲省民咧能夠知道，亦係認同，亦係發現咧就係呢個舵手有經驗嘅、有政績可尋嘅舵手咧，就係我哋嘅省長，同埋咧就係我哋自由黨啊呢個上任嘅自由黨政府咧係可以做到嘅。